Hello，今日我就要為拍真係深切嘅抱歉，因為上次實在拍得太衰啦，所以今次我決定個人生存，唔理 Alex。好啦，有我都搞成咁，冇我咪更加衰啦！你大家睇嗱，今次如果生存多過3集嘅話，即係證明 Alex 冇用。我啲基本生存技巧絕對唔會幫我做手嘅。而家就玩翻1.7.4啦，可以按 Tip 5啦。扯1.7.4啊！唉，真係冇嘢講。然之後首先一定要斬把木劍嚟斬嘢食啦，嘢食對於我哋黑 core 嚟講係好重要嘅。木頭大把，話你木頭同埋石頭都係無盡嘅資源嚟嘅。就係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啲謙呢方面啦，最熟噶啦。蘋果。話說咧，阿呢謙最中意食嘅係咩咧？蘋果。所執出嚟嗰啲啦。佢玩佢自己，真係悲哀。呢啲就唔可以還人哋嘅呢啲。就好似唔知又喺生存嗰要快啲畫好晒啲基本，要快啲整。嗱，最基本咧，講到基本梗係合叻地記先，我哋一陣間我假如佢唔叻之後先再翻嚟啦。好啦，啱啱就整完啲嘢啦，注意咪走。冇啊，我個背包啲嘢仲係一樣噶，耶！牛扒。有咩？冇啊。有啊。豬仔，你乖乖俾我斬死。我嘅格鬥技術真係隻豬仔智障嘅，隻 Alex 咁。係咯，我嘅目標就係可以喺1.4嗰陣時合個命名牌，然之後將隻豬改名叫 Alex，呢個就係我嘅夢想，偉大嘅夢想。1.4冇命名牌，你大我啊！梗係冇啦，1.6先開始有命名牌喎，好似。而家1.7咯喎。係咩？你唔係話1.7 1.4咩啊，1.7.4啊 ，X， 我獲得成就啊 ，Getting Wolf 啊，太難做呢個成就。英文版唔使喎。係啊，叻咗一下先。我終於開始扣機我度啦，好傷心，你當我傻噶？唔扣機我度。我深切遺憾，劈翻多啲木先一開波。一陣間夜晚入礦洞嗰陣時候畫石頭啊，一開始就唔做任何嘅畫礦。將主改名做 Alex。喂，唔好入嚟啦，風爺。有少少叻，唔係少少啊，超級叻，好叻咩？俾人豬改名做 Alex，俾人蝦串啊，成日都有少少啊。大家希望喺樓下 comment 我睇下最終做啲咩啦。殺中間最終要我開 head 啊，冇所謂噶。開 OP 啊，冇所謂。喂，好難做到啊！開 OP 呢樣嘢。就撳翻9。黐線。豬仔，你咪跑啦！斬你咯，有2劍得死一隻豬木劍。木劍，如果係鐵劍2劍就得啦。係木劍都係2劍啊！測試下啦。而家，你隻豬仔唔好跑，咪跑啦！咦，殺咗1件，咪跑啊！我真係2劍得啦，13塊豬肉。搞掂，我啲豬肉咧，我真係有少少叻啊，唔係超叻啊！係不嬲部呢部機拍片不嬲都甩噶啦，其實唔使要介意嘅呢啲嘢。那樣東西是事實嗎？唔係因為吧？天雲爆裂擊！馬？哇！冇錯啦，就係馬啦！殺咗佢先，大把橫掂。得騎㗎呢啲。都冇馬鞍，都冇得騎。Yes， 牛皮正。都有㗎啦。正。係呢啲咪咁瘋狂咁樣話正啦？唔知係話緊啲女咧，定話緊隻馬咧？正。Yes。已經，我睇到佢。好啦，之後就而家就食個蘋果先啦，之後就開始要落地下生存啦。首先，
珍惜光陰趁啊！你好咯喎 Alex，之後就合翻把木稿合直畫落去啦，希望就唔會遇見熔岩啦。主要有人㗎，係梯形咁畫落去就得，階梯形咁畫落去算啦。如果做埋啲危險嘢啦，極限真人用啲咁嘅嘢，一畫落去就有煤啦。台燈閃閃的璀璨，嗰星光燦燦啊！冇嘢啊，我冇嘢，我路過啊，就其實。然之後就要合翻，之後要整埋翻個窿。台燈閃閃的好慢，到世界末間。要依家啲木應該足夠整火把，然之後又合翻啲火把，然之後就閂埋個窿佢先啦。閃閃閃閃閃天天夜空，天地光。我與你相擁，一心中彼此舞。真係笑死！這一刻令我使我血脈快。咦 Alex 啊，要唱就一齊唱啦，獨吞嘅。這一刻令我使現外嚟魔鬼與上帝衰鬼。啱啱就唔小心咁錯仔 F9。F10啱，放翻支火把先啦，費事黑到生怪啦。生怪係一件最恐怖嘅事。唉，好嘥，咁就合咗咁多木條，即係合晒啲火把。係喎，是但啦，合咗啲嘢先。基本用具緊要啊。係一啲都唔緊要啊！人哋一開始合石劍噶啦，有啲冇浪費你同嗰木劍咧，一個非常之錯嘅示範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唔好學佢啦。之後就燒豬扒。根據係嗰個 Minecraft tutorial 嚟講，合木劍係非常之浪費嘅一個事項嚟嘅。唔使理佢廢噏 ，Alex 純粹鳩噏，如有正確，實屬抄襲。根本就全部抄翻嚟嘅。嗱，佢自認啦。之後就把木稿重要。我真係唔好再唱啦！好啦，你係咁話我，咁我係咪咁唱嚟回報你？好感謝你令我個名咁出原位。其實 Alex 玩緊團隊爭霸嗰啲啦。唔係啊，我玩緊 Beach 啊，彈醬嚟㗎。就係呢招啦，麗牙鋼烈閃。Alex 都唔知 ，Alex 講起勁多白痴名咯，嗰啲將啲招式，例如大紅蓮斬啊，嗰招叫咩啊？唔知咩四面萬箭齊發四面楚歌啊！哇，勁得人咯呢啲名。基本嘅戰法嚟啫喎。好弱智啊呢啲名，大家感覺如何？係咪好想打佢？唔錯啊！呢啲名都係幾好聽嘅，我下次會參考下啦。呢啲名係呢啲名係由名設計師設計出嚟。屁！所以呢啲名係非常之華麗啦同靚嘅。所以我而家又要上多次過頭先嗰首嘢啦。台燈點點的璀璨。你好咯喎！你逼我啊！一切都係你逼嘅，唔好再講呢啲咁嘅嘢，我咪唔唱啦！你大可以唔拋，但係我哋每一次拍我都會嚟阻住你。我退 RC 咪得咯，實太聰明。不過我唔會咁做啊。然之後最尾嘅目標要係咩？殺死中介龍，中介龍同我躝開邊。梗係唔係殺中介龍啊？殺標靈邊夠有趣啊嘛！咩啊？我終極嘅目標就係殺咗隻 Villager 咯。咩叫 Villager？哦，黐線。Villager 超難揾到噶。耶！3嚿鐵啦，哇！來硬的啊！一陣間獲得成就。最終成就就係將呢個宇宙毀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為呢啲嘅理想嚟鼓掌啦！好好理想咧，然之後要合多幾個熔爐先上到去。如果呢個有埋 mod pack 嘅話就正啦。哇，唔係嘛？試下呢招啦，大紅蓮斬，吃我一擊。X 之後少少冇錯。water 名啊？
呢個有少少危險啊！呢個窿危險的洞，危險的洞，我都未出招啊，你就走翻危險的洞。誇張啊，使唔使？話説南島係蘑菇島，雪地係黃島，只係隔離啫。唉，呢個窿點解有咁多水嘅？黃隊呢度真係好靚啊！真係環境優美，係度假勝地一個。妖唔會，冇講快啲快快！好啦，話説阿媽呢已經死咗啊，差唔多應該係。唉，就不斷咁採集資源啦。就我建議咧，就話落我哋已經有階梯型咁話落20架採咗鑽石先。黐線，咁早採鑽石有咩用？你採咗鐵鎬之後，即刻落去採鑽石咁咪啱啦。鐵鎬有啦。你應該係盡快提升自己實力。如果你唔係極限身材危險咯。冇所謂啊，不嬲都咁危險噶啦。所以咧，真係好危險嘅。What the 死啊！啱啱唔知點解我咁突然之間震咗一下，黐線以為有嘢打我啊！黐線。真唔緊張啊，雖然我玩嗰陣時都好緊張。我睇嚟做漏咗最爭啲做漏咗呢樣嘢，就係咯，拆火把係件超級重要嘅事。你唔拆火把，分分鐘連命仔都冇，小命不保啊！拆火把係一個 Minecraft 一個最重要嘅事情啦。睇下去到個窿度未先，得啦去到。邊度射嚟嘅紅隊嘅聯軍 ？Yes， 發現新嘅基地。Yes， 正發現咗一個島，只要將啲個島應該插滿火把先。可以開發咗，然後佔領成為呢啲嘅基地噶啦。咁就以後嘅發展都喺呢個島度開發噶啦。係窿，係窿。呢個島咧係呢個係個窿，唔係島。Alex 亂咁講嘢。頭先你話島嘅。我咁講窿啊，係是但啦，講錯。死根本爆咗，好彩。可能有嘢爆咗啦。我真係咩咧？請下回分解。喂，唔好玩啦。上翻去先。好啦，Alex 都講得啱嘅。你唔想咁快死，你最好1分鐘拍一集。呀，好靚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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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實就 free。好啦，下一集 Hardcore Survival， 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唔係，拜拜，總之拜拜，拜拜，總之。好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咗呢條片同埋訂閱，好啦，下集 Hardcore 見啦，拜拜。